關係，特別中國人咧，我哋好中意講關係。呢個關係咧就講我同佢之間點樣去交往，而特別咧好多時咧唔止係關係，係你嗰個地位，你係做緊啲乜嘢職位，你高啊定低啊？咁呢個關係咧就決定咗咧我哋點樣去交往。耶穌好清楚要講嘅，真係講關係，不過嗰個關係唔係我哋一般所睇嘅呢種你嘅地位啊，你做咩職務啊，你係高啊係低啊。耶穌要講嘅就係我哋點樣喺我哋嘅生活之中能夠真正去實踐聖言嘅教導。同天主嘅關係唔係講你係邊一個，你做啲咩職位，而係我哋喺生活之中點樣能夠真真正正咁兌現我哋嘅身份，就係基督徒、天主嘅仔女、上主嘅工具，一個受造物。所以同天主嘅關係就係我哋時常有呢份嘅謙卑去實踐我哋嘅使命。